好，我哋第3條線咯喎。嗯。好啦，出路口又係睇人啦。出路口轉左嘅。好啦，冇人，又係風行人路。係。打開左燈，封晒佢。點解要封晒咧？等啲人唔好喺車頭過，因為掛住望，可能冇車，突然間有人，咁你過唔到啦。咁冇車走啦。鬆你入去，一出咗嚟已經嗌咗油噶啦。係。即刻打翻油燈先，跟住之後攞得啱個位啦，攞得啱個位先令人望，就唔好太有尾回尾成架車咁懟咗出去，或者仲轉緊埋架車度咁樣先令人望就危險啦。攞啱個位先望啊！好啊，跟住臨到最後嘅車之前已經可以打翻左燈噶啦。過完佢望鏡慢點，慢慢碌埋嚟。跟翻住前面架車，你見到前面架車嘅位置其實好近條影線㗎，就唔好挨晒埋左邊啦。好似後面嗰架車咁樣咧，就太埋啦。咁我哋下一個燈口右轉，咁亦都一出市場阿 Sir 嚟講，第2組燈口右轉。咁啊先上斜路啦。咁上斜路做咩啊？掉頭咯。同埋斜路停車咯。咁呢一條線有機會唔喺上一個斜路位停車嘅。咁我一陣間會再話你知喺邊度再停啊。咁啊，公仔斬完燈到我哋噶啦，穩定摩擦點，望兩邊鏡啦。移波打右燈啦，前面燈口右轉啊嘛。黃格過晒之後，你就可以望鏡慢點，將架車慢慢移向右邊。當你入咗去啦，肯定自己喺條右線嗰度啊，你就可以慢晒啦。睇到一隻，佢一定係綠燈㗎，所以唔好見到紅燈就慢啊！行靠背龍道一定係俾住佢。嚟到呢個彎見到綠燈，你先收油都未遲，因為個彎急，所以先要收油啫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轉右呢間綠燈幾時？譬如真係綠燈啦，我點樣知道會轉紅燈咧？首先會喺斜路，即係話常盛街嗰個綠公仔先斬，依家望到㗎。斬兩下，跟住就到你自己個右手邊個綠公仔，右手邊個綠公仔斬兩下，咁啊轉翻黃燈噶啦，好快。所以你一見到呢邊一個公仔斬，你就收油啦。咁要起步嘅話，可以又係落緊斜，其實轉咗2波先轉彎又得，轉咗彎先轉2波又得，隨便你啊。咁幾時開始扭軚咧？第一個即係打直呢個安全島嗰邊扭又得，去到中安全島扭又得，去到第一個安全島扭，好似咁樣嗱，轉咗2波啦。我依家扭1圈唔使啊，9個字。如果係去中安全島先扭咧，就扭1圈。好啦，加速直去。咁因為呢度我哋唔知道阿 Sir 會唔會叫我做斜路停車，所以我哋通常就唔喺度轉3波。如果佢叫你喂一路直去啊，咁你先再考慮下轉唔轉3波未遲。咁我通常都唔轉噶啦，咁咪一路行啦。我再平路掉頭一次俾你睇。好啦，因為高冇得練嘅。前邊路口右轉打右燈啦，對面冇死車先至好挨近條白界啊。因為對面有死車，車閘界啊嘛。好啦，拖慢，睇清楚有對頭車，咁啊差唔多中間界之前停低，穩定摩擦點。的士走咗，好望清楚後邊冇車衝上嚟，扭軚。同埋扭之前望一望左邊會唔會有車攝上嚟啊？有時有啲好窄都照攝嚟嘅。好啦，可以嘅話，盡量唔喺雙黃線呢度做掉頭，過晒雙黃線先。咁如果係冇車嘅，燈柱度，又或者請勿停車嗰個白線嗰度，得唔得 ？OK， 就如果假設性呢度擺滿車啊，雙黃線嗰度係冇車嘅。可以雙黃線嗰度做掉頭㗎，咁但係你入嚟之前問一問佢，阿 Sir 前面冇晒位喎，係咪雙黃線嗰度做啊？佢話你入去啦，咁樣即係俾指示，或者你自己考慮啦，咁你咪入咯。跟住佢話咁，如果佢叫你嘅冇位啊，上斜路啦，咁啊會叫你去翻斜路㗎。咁你記住你停定咗㗎嘛。如果再開車上翻車點啊？望清楚兩邊先開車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喺度掉頭 ，sorry 夾到你。好啊，睇清楚前後冇問題啦，走。佢係望魚眼鏡，用力拖慢，你入邊唔好咁喐，唔係睇黃線啊，睇薄啊，回停，打左燈入後波，望清楚兩邊，揾翻摩擦點，記住平路3下都要揾摩擦點啊！頭先斜路第1下要揾摩擦點，第2下可以唔使揾摩擦點，第3下好少嘅摩擦點嘅啫啊！好啊，一望右鏡，離檔嘅中間到膊底回軚，離檔底到膊底停。
好啊，揾翻摩擦點，放俾拎樓。咁你見到真係好多位剩嘅，其實可以啊。好啦，回軚。咁如果喺雙黃線嗰度做掉頭，你記住轉彎樓掉頭之前，你睇清楚彎位有冇車入緊嚟。同埋掉完頭之後，架車唔係打直嘅，因為你喺度掉啊嘛。架車打斜就要回軚，打斜向住左邊一個就要回軚啦啊！如果唔係回唔切㗎。好啦，望清楚冇車咁啊走啦，因為呢度唔係停線，所以唔係一定要停啊。轉咗落嚟之後，唔係轉咗出嚟之後落車，一路偏右少少行先啦。開頭落到去燈口右轉，記住佢同佢講燈口右轉都好，你先入咗左線，用左線嚟右轉，不能用右線右轉，得唔得？記住啊！但係平日練習，我有機會嘅右線右轉，翻返去靠盤度嘅。咁但係考試冇㗎。我話先打左燈啦，燈口右轉，望鏡觀察左邊啦，入咗左線，因為左邊都可以右轉㗎嘛。而且最主要係我哋轉完彎之後，我哋直落去下低碼頭圍度嘅，而唔係右轉靠盤度嘅。所以一定行左線。好啦，咁要左線右轉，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啦。依家你直望，如果我哋一路直落，係咪會撞到左手邊個安全島啊？咁即係話個轉彎之前嗰位其實好窄咯。右邊嘅車，我哋評估喺邊度扭軚啊？記唔記得？喺安全。係啦，安全島個邊就有扭噶啦。咁當然扭之前我講過，佢哋有機會會遲扭啊嘛，所以望下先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唔扭軚，我哋會撞喎。咁點咧？去到個安全島即係黃格啦，其實輕微將堂軚扭歪少少。然之後望住右手邊天光道右手邊個安全島，即係嗰個燈啦，嗰個綠色燈嗰度啦，去到嗰度先正式開始扭軚。嗱，9個字左右嘅啫，一圈唔夠㗎，甚至乎好似半圈都夠㗎。總之唔會太多軚嘅。如果隔離有個大車拍住你，小巴以上都叫大車㗎啦，小巴都係啊，包括俾佢走咗先，唔好拍住一齊轉彎。你可以一齊起步，但係唔好一齊轉彎。OK。好啦，一波揾摩擦點啦，望兩邊走，可以嘅話前面冇車，轉埋個2波添。好啦，跟住嗱嚟到黃街度望一望隔離，挨右少少嘅咋，跟住去到安全島呢度正式開始扭軚，9個字。轉完彎之後，你個人啱啱可以對住個箭嘴咁樣嘅，跟住加速直落，落到去最底個燈口左轉，咁一路直行啦，挨右啲，唔好挨咁左。可以貼住右邊條虛線啊嘛，跟住之後分開兩條線，擰頭望一望左鏡，記住啊，打左燈擰頭望一望左鏡。咁呢度唔好挨咁左，就係因為嗰個燈柱啊，左手邊突咗出嚟㗎。如果你挨太左，容易揩就上咗膊㗎嚇。好啦，落到嚟停定晒之後，用翻一波轉彎。好啦，望下兩邊嘅裝冇人衝出馬路啦。人過咗欄杆，記住 keep 住直啊，保持距離。人過咗欄杆，扭盡。隻角左邊隻角一對住中間箭嘴就開始回翻軚，全程要用隻手去扭，自己唔會回㗎嚇。跟住入咗嚟之後轉翻2波，燈口轉左。咁呢度有時會有死車嘅，佢哋都上落貨。如果有車上落貨，咁你自己行翻中線之後 cut 翻埋嚟再轉左。咁我頭先未做斜路停車係咪？係。咁你記住有心理準備，未做斜路停車就會轉完彎要做㗎啦。咁轉完彎之後，呢度係一條線嘅啫。你當兩邊都有車位嘅，當兩邊都有車位，行正中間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係冇做過斜路停車咧，你轉彎之後，你就自己睇佢幾時會嘅停埋一邊啦。可能佢依家已經會出聲嘅。同學轉咗彎之後，我哋揾個位靠左停。咁你就自己轉彎之後就偏左少少行。哇！跳得咁高嘅，勁喎！細。好，望下兩邊。好啦，車頭啱啱過咗欄杆就開始扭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，同學啊，喺停車場之前靠左停啦。停車場口即係請勿停車之前靠左停。咁咪睇住個小朋友咯喎，咁咪過咗去先挨埋，過咗去啦，望一望佢，跟住挨埋嚟。咁啊，白線之前就係拉手就好過。嗱，咁呢個斜路比較斜嘅，我哋啱起步嘅時間揾摩擦點又係掉耐少少啊。咁依家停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唔係咁理想嘅，因為好近嗰個停車場出入口。你起步嘅時間，可能你除咗睇後面有冇車，仲要睇埋呢邊有冇車出嚟啊。
得唔得？最好咧，其實就係早少少停添啦。如果佢俾你嘅話就，佢話要你近呢度嘅，咁你都冇計啊。咁你自己睇清楚啲啦嚇。好啦，一波揾翻摩擦點，打油燈，記住一開車望清楚冇車就要打斜走翻出中間，唔好一路 keep 住左邊行。好啦，冇人冇車冇馬，懟埋個頭入去，係咪？係。好啦，油吊住扭出去，嗱即刻扭，你腳扭半圈噶啦。跟住踩油，踩深啲，踩痕啲。哇！20-30公里先轉波啊？係，呢度因為好斜，踩到上20-30公里先收油，踩嚟俾轉波。轉完波慢慢鬆得噶啦，唔使你慢翻晒正常嘅。跟住再俾翻油。前面燈口右轉，講過所有車位唔可以磨合咗去，唔好見到右轉啊！依家打燈入去就死噶啦。但係你要留意一樣嘢，早啲打定燈，人哋會衝上嚟嘅。所以我哋嚟到最後個 P 牌喺度望清楚，真係冇嘢啦。我先至望住塊鏡挨埋嚟，前面反而唔使點望。好啦，咁我係咪未用過山波啊？係。好啦，呢度點樣用啊？喂，轉彎到市場噶咯喎，一波起步，俾少少油得噶啦。垃圾桶已經轉到2波，如果係頭車嘅話。OK， 嗱，俾少少油，嗱咁我未出白晒已經2波啦。係。跟住唔使俾油啦，去到安全島，中間安全島，車頭到安全島就開始流，一圈都唔使，就已經挨住右邊行啦，跟住加速，踩進去，跟住3步。OK。係咪好簡單？係啦，跟住俾油，好啦，直行又轉翻市場啦，打翻右燈啦，收油，輕輕掂住佢拎，3轉2，跟住睇清楚冇車，2轉1，冇導遊車，望下後邊，好一有即刻揼，因為咧望完後邊再望翻前面，可能已經就有啦，即係揼，拉翻手掣，揾翻摩擦點。所以擰頭望一望依下，其實你隻眼睄住塊鏡都 OK 噶啦。咁你就可以望到兩邊咯。好啊，碌一上膊就開始回軚啦。記住唔好唔回軚，唔回軚就會一路踩到入去個車位嗰度噶啦。好啊，翻嚟之後就做翻要做嘅嘢啦。當喺度停啦，同學停定咗，考完啦，點做？講嚟聽下。拉手掣，空波。係啦。熄匙 R 波。係啦，熄匙入。後波啦。OK。得唔得？咁我依條線就係龍浦度啦，龍浦線啦。